當然，我好尊重將軍澳市民嘅憂慮，亦都明白呢一個立法會議員支持佢哋嘅決心。但係我呢個共同解決一個最更加大嘅問題就係我啲垃圾標去邊處？香港而家現時回收嘅政策係相當成功下，差唔多一半嘅垃圾已經做到回收。去到我哋填土區，只係我哋而家所產生嘅工業廢料同埋我哋自己家庭廢料嘅裏面大一半咁多嘅啫。我哋呢個方面嘅工作係媲美其他所有先進國家㗎啦，已經。咁但係嗰一半垃圾都要倒嘅，9000噸一日點辦呢？你可以而家現時咧，全世界方法只有得兩種嘅啫，一種係堆填，一種係焚化。焚化喺立法會度辯論咗好多次，都未受到支持。如果堆填亦都唔受到支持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好耐性坐低一齊傾點樣做法嘅。所以呢個時候，我哋都要檢討下，呢個唔係立法會同行政立法會嘅抗衡，亦都唔係我哋違背民意。實際我哋好緊張市民呢一方面嘅需要，特別咧就唔係單純係將軍澳市民，係全香港市民要面對嘅問題。3年後就冇地方抌垃圾㗎啦。我哋會做好功夫，講俾市民聽，講俾將軍澳市民聽，亦都講俾立法會聽。如果你哋話喺將軍澳呢個堆填區唔准擴展嘅話，大家諗下邊個地方擴展先成功咧？唔好就賴我哋而家做環保做循環工作做得唔好啊，唔係做得好好㗎。